好，咁你見到咁嘅格局咧，其實咧就即係今晚個節目咧就唔係直播嚟嘅。嗱，最主要嘅原因咧都係多謝法興啦。咁啊，即係因為咧就即係今晚咧佢又請咗即係一大堆嘅 KOL 啦，或者係古佬啊、同行啊，咁啊去到啟德睇五月天演唱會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咁啊，我諗下咧都係嗱，上個禮拜我話喺大阪翻嚟啦，咁啊機場都已經 delay 咗。趕極遲到都應該係10點9嘅啫，咁但係咧，喂五月天演唱會，應該佢唱到11點，咁點啊？即係我控制唔到個啟德嗰個散場嘅喎，咁樣翻到嚟成12點咁先開啊，莫非咁樣？咁不如錄影啦嚇，咁就即係咁啊，大家多多包涵啦嚇，今日唔係直播嚟嘅，咁就但係我又唔想 miss 個節目，咁今日。而家見個時，今日錄影時間咧就係晏晝2點幾㗎嚇，咁就個大市個氣氛咧就道奇嗰邊啊跌翻少少啦嚇，咁啊都正常嘅嚇，咁就道中尋晚啊跌咗成11,100點，跌唔跌啊？升1,100點，Nasdaq 咧就升咗800幾點，跟住咧 S&P 升咗184點，3-4%咁升上去嘅，好鬼誇張嘅其實係，咁啊都。即係咁樣嘅大升市咧，亦都係一啲即係歷史少見啲嘅誇張啲嘅成4%嘅大佬 Nasdaq 都勁嘅嚇。咁個態度應該點樣去處理咧？咁樣嗱，如果你話 Nasdaq 嚟講咧，其實佢都已經係入翻晒，其實三大指數都入翻晒咧。以往我哋咧喺2月份啊、1月份嗰啲嘅一啲嘅即係叫做誒市況，即係大家炒 Trump trade 啊。都仲係覺得個牛市必定係升嗰種咁樣嘅狀態咧，咁就佢已經入翻去㗎啦。其實你見道指啊、S&P 咧都入咗去㗎啦。咁而股份面上邊咧，亦都係一個好健康嘅升市。你見咧喺以往貿易戰冇乜關係，自己都仲升緊嗰啲咩？我好多都我有推㗎嚇，Netflix 啊、Spotify 啊、PM 啊、咩法拉利啊、Waste Management 啊、CME 啊呢啲咧。今日升跌翻轉頭，咁啲錢咧好明顯咧就諗住即係即係近幾排咧即係喂有個貿易協議啊嘛，咁啊梗係炒底啦嚇，即係叫做咧就褪翻去啲咧同貿易戰幾相關嗰啲股份，即係譬如話嗰啲咩體育用品股啊、Crocs 啊、Amber Sports 啊、Shark Ninja 啊呢啲咧就全部衝翻晒入去嘅。你見咧，就算唔跌都好啦，隻 PLTR 都唔係好升嘅啫嚇，咁樣就 Deca 都升翻4個咁樣，即係呢啲咧就出入口好依賴，即係原材料喺亞太地區或者中國嗰啲嘅公司咧就升得好犀利嘅。咁尋晚咧都幾得意咧，就係你會見到咧，即係就算特朗普咧有啲嘅我哋叫做藥物嗰啲嘅政策都好啦，我諗 Lilly 又唔係好跌嘅啫喎嚇，咁啊即係都即係可能佢跌咗落去啦已經係，咁但係有啲藥業股又唔係真係跌得咁犀利嘅嚇，咁但係咧就係好明顯咧市場個風險胃納咧，你見咧即係譬如話即係。特別係個多拿咧就上翻去101啦，跟住咧就Bitcoin 就上過去10,500，跟住之後又跌翻少少落嚟，油價上翻62蚊啊，金價就自然都會回㗎啦啊，咁跟住就特別啲嘅咧就係個債息。就上到4.5嚇，咁啊真係咧有啲人拋咗債，咁唔知係咪就翻去股市度，咁啊真係咧嗱，我暫時都會仲係抱住一個態度咧，即係雖然你講緊 Nasdaq 都翻上咗上去啦，咁啊哇係咪大炒特炒？咁但係咧我都係會建議咧，即係好多人都會問究竟應該加啲咩股份啊，或者係即係要打邊隻，即係好多嗰啲問題 PM 我咁樣嘅嚇。咁我就比較簡單啲嚇，咁即係橫掂我喺美股裏邊咧，你都知道我好啲咩股份㗎啦。我頭先講咗嘅咩 Netflix 嗰扎咁嗰啲我有 Nvidia 嘅咁今個禮拜咧我就加翻隻 SN 咯。SN 以往我一路都有同大家推過嗰隻家電股嚇，就係 Shark Ninja，咁我加啲咯。咁 On Holding 呢啲咧，咁我就之前止蝕咗啲。又未止蝕晒，咁我就添翻啲落去，我係咁樣去補翻個倉咁樣。咁如果再加嘅話咧，我就簡簡單單地加隻 Meta 啊或者 Max7嗰啲，即係橫掂我都冇乜嘅其實。咁我會加翻呢啲咯。咁即係等於港股裏邊咧，我如果你去揾啲有啲股份
即係喺呢個升市上面要買嘅，咁我咪簡簡單單買翻騰訊同埋阿里巴巴咪 OK 咯。因為橫掂都係一個貿易戰有關係，或者係個風險胃納都會幾影響到佢哋嗰個股價嘅一啲嘅即係股份。而如果你講港股裏邊仲有窩輪玩咁樣咁即係我覺得可以容易啲 flexible 啲去睇呢件事。咁即係咁我就咁加咯。咁所以咧就比較簡單，唔需要去撩楞地揾。即係我喺個 group 裏邊有10大股份，但係嗰啲10大股份咧就未必真係即刻而家呢秒鐘好啱玩，因為都係一啲比較保守啲嘅股份。都係唔係即係貿易戰唔受累嗰啲股份嚟嘅，其實嗰啲10大股份咁即係咁當中你咪譬如 Uber 咁樣，你可以試下繼續破頂玩下咁樣，咁 TEM 嗰啲都 OK 咁樣咯，即係我好簡單嘅其實即係唔需要話咧，即係咁撩楞地加啲乜加啲乜咁樣咁即係喺呢個市況你炒政治市啊嘛，你用啲簡單啲嘅招數咧就會好少少嘅。唔好意思啊，我會睇一睇究竟咧，我嗰個錄影係咪仲 work 緊嘅？因為咧，即係頭先咧，其實今次嘅錄影係第3次嚟嘅，所以咧即係唔知輕幾次係啦唔鬧啦即係 Intel 咧係唔得嘅啲機新機都唔得嘅。我呢部新機係慢過我部舊機唔知做乜鬼事喂，anyway 咁樣就今日咧有個 topic 想同大家去傾嘅咁樣就而家咧就講咗6分零鐘嘅啫。咁我今日呢個節目預定都係諗住講半個鐘嘅啫咁啊嚟緊有少少講書時間嘅咁我想同大家咧就係去講一個 topic 咧，又叫做佢嘅英文係叫做 humanoid 即係咧中文叫做人形機械人。咁源自於咧 Morgan Stanley 咧喺4月尾咧出咗一份咁嘅報告，同大家去傾傾。咁68版嘅幾多嘢睇，我覺得咧即係我就一直都有研究或者係幾中意睇呢啲嘅即係行業報告或者係。當大家即係譬如話喺即係特別喺港股啦，即係喺前陣子咧，咪好中意炒DeepSeek AI 第一個主題，第二個主題就係自動駕駛，第三個主題咪人形機械人嘅咁就即係喺內地叫機器人添咁即係咁就呢個嘅即係叫做新興嘅行業，究竟裏邊有啲乜嘢嘅股份，同埋咧究竟個產業鏈係點樣嘅咧？咁呢度咧其實咧我就見咧冇乜節目或者係我哋叫做即係財經節目少啲啦，尤其是香港添啦。又或者係一啲產業嘅資訊咁樣，咁好少你會喺 YouTube 裏邊見到。一係咧你就入咗去個業界裏邊嗰啲即係叫做專題講座咁你會聽到嘅咁就呢個嘅即係研究咧係屬於比較皮毛啲因為我都係啱啱接觸，同埋我外行人，我係純粹用一個投資市場分析員嗰個角度去睇而家呢堆嘢咁究竟應該會有啲乜嘢嘅機會，又或者而家嗰個嘅即係產業上邊嚟講咧，其實炒緊嗰啲嘢咧，其實係實唔實際？又或者係我哋喺投資市場最簡單需要解答幾個問題咧，就係本身呢個 market 係有幾大嘅 TAM，我哋叫 total addressable market。咁通常咧即係啲大摩啲 topic 你都見到㗎啦，咁5 trillion 咁樣好多人都咁講嘅。另外呢件事賺唔賺錢？3咧就係佢哋嗰個嘅即係叫做產業鏈裏邊，究竟邊啲係一個最賺錢嘅一個範圍？究竟邊啲股份即係你講緊每逢一個新興嘅產業走出嚟嘅時候，個個都話自己做機械人㗎嘛？即係等於好似前陣子港股嗰邊都會喂係咁講話，喂有啲乜嘢 DeepSeek 嘅股份、AI 嘅股份掂落去都升嘅咁樣。咁係咪成個機器人嘅行業裏邊咧？每個零件，每個即係硬軟件，咁邊度會係一啲比較即係叫做賺錢咧，定係唔賺錢咧？個 valuation 上面應該點樣去分咧？究竟邊樣嘢係最值錢咧？咁係我想要知嘅嘢。咁今日咧係會有皮毛啲嘅一啲嘅即係叫做介紹。咁我嗰個設計咧都係一啲我哋叫做我唔識噶嘛，你都未必好識噶嘛。或者你係做機械人嗰個咁，可能你係 professional 啦咁但係咧即係 I mean 即係普羅大眾係唔係好知道嗰個 market 裏邊見到有呢個咁嘅類似 iRobot 嘅物體咯
咁就即係究竟係點樣嘅咧嚇？咁首先咧，我哋睇緊咧就係一啲我哋叫做 snapshot，究竟咧呢個機器人咧就究竟發生咩事嘅啊？咁基於呢份報告嘅 estimation 咧，又係因為我哋係要參考某啲報告咁啊 credit 翻大摩啦嚇，呢啲唔係我嘅一個research 嚟嘅。咁佢咧就覺得咧，即係2050年咧呢個嘅即係叫做人形機器人咧就會稍為成熟至當陣時嘅呢個 revenue 咧就可以去到5 trillion 嚇，即係應該係5000億，我冇聽住5萬億定5000億5 trillion 啦，anyway 嚇。咁就裏邊咧，其實咧就要去到真係咧講緊係2050年咧，先至會比較成熟啲嘅。咁而家個 adoption 去到2030年咧，都講緊係得90萬個呢啲咁樣嘅人形機器人咧 in stock 喺個 market 度嘅啫。咁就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其實咧由2024年咧講緊係咧超過係即係$200,000一個嘅機械人就會落到去咧大概$50,000一個機器人嚇，咁即係佢哋喺呢個嘅即係叫做 Global TAM 裏邊咧就有個咁樣嘅盤算嘅嚇。咁喺我哋今日呢個範圍裏邊咧，其實最主要咧就會係認識緊咧喺呢一 part 中間呢 part 咩叫為之 robot model，咩為之叫做 robot integrator，同埋一個咧我哋叫人形機器人嘅 supply chain，我哋主要做呢樣嘢。下邊嗰堆咧我就唔講住嘅，留翻下一次先嚇。即係咧，原來咧整一個機械人咧係會有唔同嘅 approach 嘅嚇，咁啊跟住究竟原來有唔同類型嘅機械人，即係中國整機械人同埋美國整機械人嗰個 logic 嘅諗法係有少少唔同嘅原來嚇，又或者咧裏邊啲零件咧係會有少少分別嘅嚇。好，咁呢個嘅 adoption 裏邊咧，咁啊去到2050年啦。咁唔同市場世界嗰樣上邊嘅睇法咧，其實咧就係如果你純粹計呢個嘅即係 region 唔同地方咧，原來咧即係大摩嘅分析咧就覺得咧喺呢個東南亞地區咧係會擺機器人擺得最多嘅。點解咧？嗱，呢個North America 就藍色啦，East Asia 東亞啦嚇，或者係即係東亞地區咧就會比較多啲，呢個包括中國啦嚇。跟住咧南亞啦嚇，咁就係綠色啦。咁歐洲就係橙色。咁因為咧呢東亞地區咧，佢始終都仲係覺得咧係一個即係我哋叫做工業化最犀利嘅一個嘅主要地區。呢個包括日本、中國同埋一啲嘅即係叫做主要而家我哋講緊咧唔同電子版產品嘅 supply chain 嘅地區，佢係咁佢係咁覺得啊，你未必需要認同啊，即係古仔就咁聽咗落去先啦嚇。咁另外如果你要睇埋咧，其實咧如果 by revenue 嚟講咧，咁啊即係藍色咧就係美國嘅，中國咧就係黃色，咁啊咧呢度個佔比就咁樣嘅。咁即係其他 high income country，包括歐洲啊其他地區咧，咁就會有呢啲嘅 revenue。咁呢啲係純粹係一啲我哋叫做吹水嘢嚟嘅啫嚇。咁啊即係有幾多咁打幾多個市場份話定位咁樣。其實即係你有呢個 revenue 又唔代表啲零件喺嗰度嚟嘅，又或者係咧究竟係邊？即係我哋最重要咧就係揾到一間公司咧係叫做咧都係喺呢個市場上邊咧嘅個佔比個職位或者係一個龍頭地位好犀利嘅啫。即係呢啲都係我覺得你知知地大概發生咩事就得㗎啦。同埋咧你好即係而家我哋講緊係即係叫做第五產業㗎啦嘛。而家係講緊係嚇，即係我哋開頭講緊 econ，由最開頭嘅農業社會，跟住去到第二產業，即係即我哋叫做農業就第一產業啦，第二產業就係工業化啦，第三產業就係講緊係 service 啦，第四產業咧就係一啲我哋叫做互聯網啦，第五產業咧就係講緊呢啲咁嘅機械人啊，或者係 AI 啦嚇，咁樣跟住一路咁去緊嘅其實。咁呢個第五產業裏邊咁即係究竟裏邊應該要有嘅嘢咧，其實我就係想同大家講嘅嚇。嗱點解會有呢啲咁樣嘅嘢走出嚟咧？咁要理解翻咧，就係譬如話講緊係當你去睇一個機械人嘅時候咧，有時咧就因為佢係一件產物嚟嘅，一個 product 嚟嘅，咁所以咧我都會去理解咧，究竟呢個 product 嘅複雜性
同埋咧就係、即係究竟佢個零件數目上面係有幾多？因為呢樣嘢好視乎翻咧，就係、究竟你個產業鏈可以有幾多公司容納到，又或者係邊啲打邊啲嘅。嗱，咁如果你話以往我哋睇呢啲嘅產品嘅話咧，我哋會有睇過手機啦，我哋會睇過汽車啦。咁我諗舉個例子啦，就係電動車嗰個嘅零件嘅數目就比起呢個傳統汽車用 engine 入油嗰啲咧就少好多嘅。咁呢個我用咗呢個例子。咁如果你話咧就咁，所以咧喺 EV 嘅製造過程啦，同埋佢嗰個 maintain 咧，即係維修啦。咁啊，大家如果聽過即係你身邊買咗電動車嘅朋友，包括我自己咧，即係個維修嗰度係減低咗好多噶嘛。咁佢其實嗰個嘅 component 咧，即係講緊嗰個 parts 啦嚇。咁啊，即係其實咧同一架同一部我哋嗰啲嘅叫做 drone 啦，又或者其實係同一部手機咧，唔係爭好遠嘅嚇。都係講緊咧，大概咧就1000至到5000件零件嘅啫。咁當然會大嚿啲啦嚇，咁但係貴啲啦。咁但係即係咧，其實佢要裝嵌同埋維修嗰個嘅即係叫做複雜性同埋咧困難程度咧，就唔係爭好遠嘅啫嚇。即係佢都係嗰1000件零件就搞掂㗎啦。咁呢個咧係因為有幾多零件同埋幾複雜嘅零件咧，好係影響到咧，就係譬如話啲製造機械人嘅廠商同埋代工商喺佢嗰個生產線上邊，可以嗰條生產 line 係有幾長同埋有幾複雜嚇。咁呢個咧就係即係 at least 俾大家知少少嘅 information 嚇。咁啊，即係我擺得出嚟呢啲嘅圖片咧，都係我覺得。因為我唔係好知啦嚇，我就純粹係一種即係同大家嚟分享，我就學緊嘅嚇，咁一路睇緊呢啲咁嘅嘢嚇。你今日聽到呢集可能好悶嘅嚇，如果你係覺得係臨瞓前唔想聽咁多啲咁嘅嘢咧，你 skip 咗佢第二日聽，最緊要聽翻黃大嚇，就係俾個 like 喎嚇嚇。係啦，咁跟住咧就大概 humanoid 即係嗰啲啲人形機械人嘅 ASP 啊，即係 average selling price 係大概幾多咧？咁現階段啊，有 high income country 同埋即係叫做 low income country 之分嘅。咁啊，去到2050年咧，我諗即係都係會大概落翻去5萬蚊美金咁上下啦嚇。唔好意思啊，我 check 一 check 究竟我係咪仲係錄緊嘅？OK，而家講17分鐘啦，已經係咁就暫時嚟睇咧，咁啊，即係個普及性咧。如果你話去到5萬蚊美金咧，即係普羅一般嘅家庭都可能係有機會咧，可以即係 afford 得到。即係譬如話，如果佢當陣時可以幫你做到一個咧，即係而家我哋香港菲傭啊或者印傭可以做到嘅嘢咧，都買下手會有好多人係想諗嘅嚇。即係處理好多嘅一啲濕星嘢啊，幫你洗碗啊、清潔啊咁嗰啲咁。By that time 你都會諗到呢啲人形機器人咧可以做得到㗎嚇。咁啊，所以咧就嗰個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當佢嗰個 adoption，即係我哋叫做即係唔同嘅即係我哋叫咩啊？adoption 中文係接受程度嚇。即係喺普羅大眾裏邊係開始有呢件 product 嘅出嚟，個生產規模越大嘅時候，個 cost 自然減低。呢個我好簡單地明白嚇。咁啊，大概係2050年嘅，佢都係睇緊嚇。咁喺呢個嘅即係叫做成個產業鏈咧，咁我哋大概知道究竟佢嘅 ASP 啊，或者係究竟嗰個普及程度啊，或者係點樣去咧，係大概發生咩事啦？好啦，咁翻嚟咧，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咧，喂，我哋講緊係呢嚿嘢啦。究竟咧呢個機器人咧有啲乜嘢嘅零件，同埋有啲咩分佈？版面上面咧就俾你大家睇到咧，就有幾樣嘢嘅。我哋咧就去稍微放大少少，就向呢邊睇下先啦。呢個機械人啦，左手邊呢度，咁啊有嚿電啦，嚿電喺呢度嘅，喺個身體度嘅，佢個設計係咁樣嘅，因為你可以瞓落去咧叉電嚇。咁另外咧就有個 brain 啦，有個 sensor 啦。成個嘅即係機械人咧個 valuation 上邊咧。最大嚿嗰嚿咧就一定係個腦嚇。咁樣咧喺即係份報告裏邊咧，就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有個叫做 VLA model 嘅嚇。咁咩嚟嘅咧
咁我撳落去啦，叫做 Visual Language Action Model，Vision Language Action Model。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當你見到個蘋果，我要摘個蘋果，就係一個 vision 係啦。跟住點樣 send 發出嚟，跟住咧就開始有 encode，跟住再有 decode，跟住之後有個 action output，就係叫 VLA model 咁啊，即係咧我都係唔識㗎，我都係即係叫 Vision Language Action Model。即係咧即係同翻我哋而家即係 AI 裏邊嗰啲 large language model 都係一個 model 嚟嘅。你係要即係佢唔係淨係學語言，佢係咧就喺個 sensor 嗰度咧，即係 sensor 就係個眼睛啦咁跟住咧就出到嚟入到個大腦裏邊咧係會有個 action 嘅。咁呢個 model 點樣做咧係非常之緊要嘅。而呢嚿嘢咧，亦都係成個機械人裏邊咧最重要同埋最值錢嘅一部分。咁翻去咧，有啲乜嘢股份咧？原來都係好悶嘅。嗱，呢個最值錢嘅部分咧，而家最先進嘅一個嘅其中一個 model 咧，就係乜嘢啊？就係 Nvidia 啦，就好簡單啦。佢嘅 Isaac GR00T 係咪叫 GR00T 係嘛？嘅 N1 咧，亦都係一個咧，即係我哋叫做咧，暫時咧，即係已認知嘅咁啊Tesla 都有佢哋自己嘅 model 啦，都叫做最先進嘅其中一個嚇。咁所以咧，其實咧，你話咧，即係 Nvidia 咧裏邊咧隱藏咗好多嘢嘅。其實你話佢 AI 咁啊好犀利，或者係因為大家 most likely 去 focus 佢嘅咧，就係個 hardware 裏邊嗰個嘅即係叫做晶片咁當然個晶片亦都係咧，即係處理點樣去呢個咁樣嘅 VLA model 嘅一個重中之重啦，即係嗰粒 chipset 啦。咁但係即係喂，其實個 software 點樣去寫咧？喂，原來佢都真係幾犀利喎，都仲係做緊呢樣嘢嘅喎咁啊，即係因為佢喺呢個即係 AI 嘅語言上面嚟講咧，係數一數二地先進嘅嘛。咁第二間你諗到嘅當然係 Tesla 啦。咁啊佢個即係咁但係 Tesla 咧直頭做埋成個產物噶嘛。即係佢個 Optimus 啦咁就即係呢度呢部分咧，其實咧佢就會係一個即係嗱咁裏邊究竟係 Nvidia 裏邊咧呢個咁樣嘅 Isaac 嘅 GR00T N1咁裏邊係啲乜嘢咧？咁我唔講咁多啦咁跟住就好。跟住咧就係呢度咧就係個 VLM 啦 Vision Language Model 啦咁啊即係咁有 tokenize 啦，有嗰啲嘢咁啊即係咩叫為之 token 嗰啲咁你自己睇翻咯又唔好要我逐 part 逐 part 咁解啦，講天光未講完喎咁跟住另外咧嗱，我哋講緊呢個 brain 咧咁 sensor 咧，我諗大家都聽過啦，咩龜床通橋啊，咩信譽光學嗰啲啦即係個扎啦sensor 咁，仲有好多公司㗎咁就個 sensor 會擺咗喺個頭啦，呢啲啦，啲地方啦，同埋隻腳啦咁就係咁。另外咧喺成個嘅人形機器人裏邊咧，我哋講緊咧 integrator 同埋個 supply chain 咧，即係 integrator 咧就係做呢個嘅即係 model，我哋又講緊係即係好似 Nvidia、Tesla 嗰啲嘅 model 啦做。integrator 同埋 supply chain 咧就係嗰啲零件啦，同埋咧究竟邊個喺度冚緊呢啲咁樣嘅即係叫做 robot 咯。咁邊度值錢咧？啲 L 係好值錢嘅，原來手手腳腳都幾值錢嘅即係啲 joint 咧都值錢嘅。呢個叫做 actuator 係啦，咁樣咩嚟嘅咧？咁樣我哋好簡單去robot 嘅 actual。冇錯，OK 咩嚟嘅咧？一嚿咁嘅嘢嚟嘅喎，係啦，咁啊有得買喎呢啲咁嘅，好得意嘅喎啲 motor 啊裏邊呢啲嘢咧，一個臂啊，呢啲咁樣嘅 joint 啊，一嚿嚿係啦咁就如果你話咧喺我哋頭先嗰幅圖裏邊咧，就係呢啲。有 linear 嘅 actuator 同 rotatory actuator，即係會轉彎嘅，定係咧呢個手臂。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一啲咧我哋叫做咧即係砌成個機械人裏邊咧比較值錢嘅，硬件上邊會比較多啲嘅。即係 sensor 咧或者係嗰啲咧，佢反而就唔係好值錢嘅喎。佢哋覺得係因為呢啲都係一啲即係我哋已知喺架車裏邊都見到嘅嘢嚟嘅。咁成個嘅即係叫做
model 嘅 launch 咧喺嚟緊。嗱，我哋講緊係頭先兩範啦嚇，一範就係 model 啦，另外一範咧 integrator 同埋 supply chain 咧。第一個 model 咧，其實咧嗰個競爭對手咧而家都多嘅，都好多人喺度做緊嘅。咁但係咧，因為咧要整呢個咁樣嘅 VLM 咧 Vision Language Model 咧，其實係有少少似 AI 嘅。佢哋最大嗰個問題咧，就係啲初創公司咧攞唔到嘅咧，就係攞唔到啲 data。咁呢度咧點樣可以攞到啲 data 嚟 train 到呢個 VLM 咧？其實翻落嚟咧，你都會發覺咧，就係嗰啲 Max 7咧就最着數嘅，因為佢哋攞到最多 data，即係無論講緊係 Meta 啊，或者係即係 Google 啊、Nvidia 啊咁樣，佢係攞到最多 data。咁所以佢 train 呢個 Vision Language Model 咧就最着數。咁好多初創公司都會寫呢啲咁嘅 VLM 嘅，咁但係個問題係咧，最終都係想買翻俾一啲咧呢啲我哋叫做 grab 到 data 嘅公司嚇，咁所以咧就到最尾咧，其實咧即係點樣喺而家個 Max 7上邊咧再加多一個嘅估值上去咧，呢個 VLM 嘅 model 咧翻嚟咧，最終咧就唔會好多競爭對手嘅啫，即係講緊係可能個成個地球裏邊都係得10間8間做到呢啲咁樣嘅即係 VLM 嘅啫。咁所以咧呢度咧就要大家知清楚，呢部分其實係最值錢，亦都係個競爭上邊嚟講咧比較少啲嘅一部分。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去到咧，即係一啲 robot integrator 或者係 robot supply chain，即係一啲咧 hardware 嘅一啲嘅 provider 咧，哇咁啊大鑊啦！呢度咧就散周周嘅。咁喺右手邊咧就當然咧會有一啲咧，即係我哋叫做咧，即係一啲 robot 裏邊嘅專有名詞。究竟有邊啲嘅 motor 啊？究竟係有啲就陸續嘅一啲嘅即係叫做感應力啊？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嗰啲咁樣嘅片啊？咁佢有分 technology barrier 同埋個 TAM 嘅，咁好多都係一啲中國公司嚟嘅。咁左手邊裏邊咧就話俾你聽咧，嚟緊會有幾多嘅即係叫做新型嘅即係機器人咧係會 launch 嘅。呢個市場好雜亂同埋好多競爭。即係所以咧，如果你話咧直接去炒緊啲咩優必選啊，或者係咧嗰啲咩地平線啊嗰啲咧，其實咧個市場咧就係、因為可能港股裏邊咧就好褒獎呢啲咁樣嘅企業啦。咁但係咧就我哋睇個市場嗰個嘅競爭力咧係非常之雜亂、好散亂。其實係咪特別的勁咧？呢度佢會面對住好多競爭。嗱，長話短説啦嚇，因為我其實原本係想講半個鐘嘅啫。咁就咁，如果你話喺嗰個嘅 supply chain 裏邊咧，呢啲咁樣嘅手腳咧，或者係啲 join 咧，就佔咗成個 supply chain 裏邊最多嘅呢啲係啦。咁就係 highest value body part 嚟，呢兩個即係講緊個手腳呢堆咧，其實已經係佔咗成嚿嘢嘅 hardware cost 嘅80%。你話 chipset 啊、battery 啊、feed 啊呢啲咧，或者係隻眼嗰啲，好少錢嘅嘢咯。咁所以咧，我哋買嘅話咧，即係譬如話，我哋頭先講$50,000嘅一個2050年嘅一個 robot，有$40,000咧係來自，即係我講緊，如果完全係一個 cost 咁去計啦嚇。咁呢啲咁樣嘅 joint 咧，同埋嗰隻手咧，就會係佔咗個佔比最大嘅。好，最尾個 conclusion 咧，你聽完咁大輪嘢之後咧，咁啊喂，咁點咧？公司啦，當然係嚇。咁公司裏邊咧，嗱 integrator 咧有好多嘅，integrator 咧就會見到係一部分係一啲汽車公司嚟嘅，譬如你所炒近幾百嘅小鵬即係因為佢哋有嗰個生產線有一啲電子嘅巨頭咁樣 Samsung、Sony 都會做嘅。咁即係富士康亦都自不然會係一個嘅即係幫手咁另外喺個大腦上邊嚟講咧，都會有分翻咧，究竟佢裏邊嘅一啲唔同嘅範圍，咁你會有少少似睇緊一啲嘅即係我哋叫做即係 AI 嗰啲嘅產業鏈，Nvidia 啊、西門子啊、Samsung 啊都有亦都好多 chipset 嘅股份。Body 呢度咧，咁啊多到好誇張嗱。你未必需要完全理解晒成件事，不過咧，你會大概知道有啲咩公司即係我答人股票問題，我更加要理解究竟發生咩事呢個係 LiDAR 嘅 sensor，呢個係即 battery 就容易啲啦咁當然係咁寧德時代、LG Solution 咁樣即係 Semiconductor 有邊隻咁樣，跟住仲有咩 Honeywell 即係嗰啲咩 motor 嘅公司，日本嘅Nidec Sensor 咁樣，就好多呢咁嘅嘢嘅。咁你咪分翻咯，即係個大佬嗰度係個 valuation 最犀利啊嘛。
咁自不然咧，我哋繼續稱高 Max 7都會好犀利嘅喺呢個行業裏邊。Integrator 大家炒個小棚咁樣可以即係叫做砌到個機械人，其實個 valuation 就唔係好高嘅啫喎，都係啲硬件嘢嚟嘅啫，咁樣即係佢係冚嘅啫，佢都要買嗰啲嘢翻嚟嘅咁樣嚇。咁呢部分啊，睇下佢可以出到啲乜嘢啦嚇，咁樣就咁即係我會咁樣去分翻呢件事嚇。最終有啲嘅市值你會見到咧喺美國嘅公司咧，好多都係一啲我哋叫做 Big Seven 嚟嘅，即係 Big Tech 股嚟嘅。有 Integrator 啦、Tesla 同埋 Amazon 真係做緊機械人啦。咁 Brain 咧就係啲 Nvidia、Alphabet 同埋 Meta 啦。喺大中華地區咧就有呢啲嘅即係唔同嘅即係我哋叫做巨頭啦。Integrator 係騰訊同阿里巴巴係有做機械人㗎，我想講。Brain 咧就有分啲咩台積電啊咁嗰啲啦，因為佢個 brain 佢唔係淨係 software，佢係計個 chipset 噶嘛。body 啊有呢啲公司啦。Japan 就有隻 HDS 啦。歐洲就大家熟悉嘅英飛凌同埋呢個西門子啦嚇，咁樣就即係唔同嘅 market cap 啦。咁但係咧就我哋今日最主要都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就係究竟一隻機械人一隻嘅我哋機械人。究竟咧係應該點樣去睇？究竟邊啲打邊啲嚇？咁樣就即係我冇講嘅咧，就係咧究竟咧呢啲咁樣嘅即係 joint 啦，即係嗰啲咩 actuator 啊，咩 linear actuator、rotatory 係咪讀 actuator 㗎？咁呢啲咁樣嘅手腳咧就有唔同嘅派別嘅嚇，咁我就揾多集即係我又要錄影嘅時候咧，再同大家去傾一傾。係啦，即係個建議上面嚟講咧，由於成件事咧，其實都係去到2050年咧，先至會見到有啲嘢睇嘅啫。咁就其實而家現階段咧，都係一啲好投機性啊、好炒作啊，即係好似你炒緊嗰啲量子電腦咁樣嘅感覺嚟嘅。實質上邊咧，即係講緊而家嘅 cost 咧，即係如果你賣到講緊係200K 一個嘅機械人，有幾多個人用咧？都係啲大型企業會用啦嚇，即係真係慳到錢嘅咁樣搬貨啊咁嗰啲可能會用下咯，亦都唔係一個 fully automated 嘅一個嘅 humanoid 咯嚇，咁就所以我又覺得炒作味道多，可能你都知㗎啦，咁只不過咧就係我就有啲實質數字咁樣拆開個機械人啊，邊嚿打邊嚿咁樣同大家去傾下偈。即係研究下咁樣，咁就嗱中意唔中意今次呢集都好，因為會比較學術啲啦嚇，咁樣就比較以前一股定輸贏嗰啲咁樣嘅角度啦嚇，咁就即係同大家去傾下呢啲咁樣嘅環節，咁俾個 like 啊，下邊留下言啦嚇，下一集我哋咧就會係聽日咧禮拜三因為Yumi要入馬場啊，咁所以禮拜三個 Yumi 個節咧就冇咗嘅，即係夜晚係冇呢個嘅即係10點鐘美股嘅。跟住咧就去到禮拜四日股定輸贏再見啦。好，麻煩大家俾個 like 同埋留個言啦。好多謝你。好。